你好，你好，係阿 Lo。係啦，咁我哋其實今日咧，我啱啱見佢真係上工嘅，我唔知啊。咁今日咧，其實我哋就請咗阿涂國璋先生上嚟嘅，咁請涂國璋先生上嚟會講啲咩 topic 咧？咁就陣間大家就知㗎啦。不過咧，講我哋個 topic 之前咧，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即係啲現象啊？我哋之前同即係我哋同涂生傾偈嘅時候咧，咁你都聽過涂生提過嘅。咁啲現象就係我哋發覺我哋而家嗰啲即係後生仔啦，或者一般人嗰啲，即係我哋而家聽嗰啲流行曲咧，絕大部分咧都係用愛情嚟做主題嘅喎，咁樣即係有啲單戀啊、失戀啊、暗戀啊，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歌啦，咁樣。除咗呢啲流行曲咧，咁我哋都知道即係受歡迎嗰啲電影，即係後生仔成日睇嗰啲。鐵達尼，唔係鐵達尼啊！後生仔暴露咗年齡。唔係都有嘅，即係但係即係最近比較 hit 嗰啲就係那些年啊，我的少女時代啊呢啲，我唔知即係琴日我哋先有個咩鴻門夜宴。係咪琴日先前度張力先有嶺南先有啲鴻門夜晚食飯嗰啲，跟住嗰啲大台播呢啲咁嘅歌啊嘛，即係太過 hit 啦呢啲真係實在。咁嗱，不過我哋又唔係話呢啲作品即係愛情呢個，其實我哋講咗我主題添。其實我哋即係愛情呢個主題，我哋又唔係話佢俗，因為我哋啱啱阿晶都有提到啦，我哋有啲好經典嘅電影作品咧，譬如《鐵達尼號》嗰啲咧。係愛情主題啦，咁中外嗰啲文學嗰啲，譬如《紅樓夢》啦，啊梁祝啊，梁祝啦，跟梁祝啦，跟住就西方有啲莎士比亞嗰啲都有啲羅密歐與朱麗葉都有好出名嘅呢啲愛情嘅作品嘅經典啦。咁其實咧證明咗其實呢一個 topic 咧，似乎係同我即係無論世界各地咧，都可能同我哋嘅生活啊。同我哋嘅人生係比較好近，即係我哋大家都會關心嘅一個話題，所以我哋就請咗涂生上嚟講，因為涂生喺中大開呢個愛情哲學嘅課，咁就我知道好多學生咧都對呢個課咧就好感興趣嘅，有興趣係啦。咁但係涂生一般人一睇到開呢個課就會問一般即係哲學家係咪唔係即係哲學人啦？係咪哲學對於愛情嘅睇法有啲獨特嘅見解咧，係咪同一般人特別唔同，所以先會要特登咁樣講咧？其實我諗哲學個活動咧，本身係一種即係理性分析。咁啱啱好愛情咧，就係比較係所謂屬於感性，屬於一啲叫情景嘅處境。咁因此嚟講咧，其實有少少格格不入嘅。咁但係呢個課個名咧，好吸引咯，就 Philosophy of Love 咁，啲學生嚟問咁，所以我哋一開課時一定要解釋就係哲學家咧，柏拉圖啊、亞里士多德啊、包括孔子啊、莊子咧，其實極少講愛情。雖然柏拉圖有篇文算係專門講愛情，咁但係只要同詩人啊或者文學家咧相距好遠，冇咁到位嘅其實。因為我聽過涂生之前都講過咧，就話即係其實即係哲學家又唔喺愛情上面特別出色嘅。老實講，就可能我哋有好多一啲好出名嘅一啲文學作品啊，心理學家可能對於愛情嘅睇法咧就更加深刻都唔頂咁樣。咁但係涂生你開呢課叫 Philosophy of Love 啦，但係主要係focus 喺 romantic love 嗰度，或者會講埋大情都唔係一定。即係課程裏邊咧，我哋有啲係歷史進度啦，介紹下古典嘅愛情理論，包括柏拉圖啊，或者係古代對呢個所謂愛情嘅描述，或者中西方對愛情嘅睇法。因為中國人咧其實講情，唔係講愛情。實際講愛情咧個 love 係有啲唔同。咁另一部分咧就係特別針對我哋現代人。現代人對於愛情嘅問題，包括你頭先講咧，就係好多愛情嘅歌曲㗎。我其實想解釋下咧，就係因為咧當我哋拍拖嘅陣時咧，包括甚至係失戀啊咩都好咧，係喺右腦嗰方面嘅功能係積極好多嘅。咁而歌曲咧，好自然咧喺嗰邊呼應，所以你係失戀嗰陣時聽失戀嘅歌咧，係呼應好多嘅，因此可以解釋到歌曲咁大量或者咁吸引觀眾我哋。原來咁樣。咁但係嗱，涂生你開呢一科 Philosophy of Love 咧，咁會唔會有同學問咧？我哋成日講嘅愛情。即係我即係兩個男女啊，或者點樣都好啦，即係佢哋講嘅嗰啲愛情咧，同我哋平時中意
飲水中意食朱古力，或者係我哋或者係友情或者親情，其實有冇啲乜嘢唔同㗎咁樣？愛情啦，即係情感嗰方面咧，人係唔同嘅對象就有唔同嘅，即係例如係中意某啲嘢啊，中意變形金剛好，中意睇電影，中意電影啊咁呢啲係一種中意。你有冇覺得有唔同先？我唔覺得啫。點解要得馬咯？但愛情咧，佢嗰個處境比較明顯咧，因為佢即係愛上個人啊，in love with 嗰陣時咧，係會改變好多嘢嘅。佢自己又好，或者佢所觀察嘅世界。咁因此咧，我哋有好多時將愛情睇成係一種特別嘅情景嚟嘅，即係真係同其他愛係有分別嘅。即係舉個例子講，即係你同朋友啱睇完戲分手咁樣一齊翻屋企咁樣啦，咁你冇好少依依不捨噶嘛。但你戀愛嘅陣時咧，你總係會即係係啦，講電話永遠講唔斷啊，或者係總係時時掛住對方啊咁。咁於是咧，作為個現象嚟講咧，愛情係應該係強烈過普通嘅情感好多。係啦，因為我之前睇過Helen Fisher 佢有一段片係講愛情嘅，咁佢有一啲描述佢幾好，佢引用一啲描述佢就話咧，有一啲描寫一個人喺一個愛情嘅狀態係點樣樣咧，就係話當你見到你所有嘅注意力咧都擺喺嗰個對象身上，咁佢飲過嘅水用過嘅杯，佢中意嘅東西咧，你都會覺得嗰啲嘢咧係同其他嘢係與別不同嘅咁樣樣，但係事實上就睇下個牌子咁。係啦，呢個就似乎係一啲即係我哋平時講因為啱陶生你話即係可能睇戲啊，或者即係我哋講唔同嘅狀態。你喺愛情嗰種狀態咧，就會覺得依依不捨，因為你可能將所有即係成日想同人黐埋一齊啊之類咁樣。咁其他情就未必啊，即係可能會呢個算我唔知算唔算一個愛情嘅特徵咯，可能係係啦。咁喂，其實你哋咧，如果陶生，我諗陶生都會想知道，因為我唔知你會唔會喺課堂上問下咧，同學仔如果未讀過愛情哲學之前咧，佢哋對於愛情嘅價值觀或者諗法係點樣樣？嗱，我梗係問你哋先，咁我哋唔問我。好啊，係啊，你講。咁我講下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愛情就啱阿興佢講嗰個將所有注意力投喺對方嗰個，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現象啦。咁當然我覺得有其他嘢嘅。咁其實大家都好多唔同嘅 couples 都會有唔同嘅愛情嘅。咁我覺得即係有啲些微嘅分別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即係譬如話可能佢又係你嘅老師啊，你嘅情侶可能又可能係你嘅朋友啊，甚至乎你會覺得佢係你嘅哥哥啊姐姐，佢甚至乎即係可能時間耐咗，佢係各種隨住生活啦，佢會加咗好多唔同嘅元素落去愛情，變咗佢係一個好特別嘅情感咯，我覺得係。有時會覺得係哥哥，即係OK，冇錯。其實呢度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冇呢啲愛情嘅所謂觸動咧，其實兩個人相處係幾困難嘅。冇錯。因為朋友咧係有距離嘅，我哋叫做，即係話傾完偈會各自翻屋企。但你真係拍拖或者甚至一齊生活嘅陣時咧，你即係兩個人不斷咁對住咧，佢又唔係你嘅親人喎，即係親人我哋可能自細一齊成長會比較習慣啲。但係咧兩個所謂戀人，假如一齊生活甚至結婚咁樣咧，即係日日咁對住咧。係喺理性上講係好困難，所以咧呢度解釋到好可能咧就係人類需要延續下一代，自然咧生物上就會分泌好多嘢，令到你能夠兩個相處，然之後接受。不過咧嗱，因為我剛才咪提過話，我睇過 Helen Fisher 嗰段片喎，咁其實呢段片都幾 hit，但係咧似乎好多生物學家、神經科學家咧，因為啱啱陶生你提到，可能演化上面我哋就會分泌呢啲嘢嚟到去等我哋維持兩個人嘅關係啦。咁可能嗰啲生物學家就覺得，愛情都係一啲純粹嘅大腦化學反應啫，咁就可以 match 到。個畫面啱啱唔緊要，就可以 match 到我哋嘅呢個大腦化學反應啊。咁所以我哋先可以會有一種喺戀愛中嘅嗰個狀態咁樣樣。咁但係
其實頭先哲學家或者哲學人，即係佢哋會唔會覺得愛情係呢一樣東西，定係會有其他睇法咧咁樣？通常讀哲學嘅人咧，就死咗之後先叫哲學家嘅。唔係咁嘅意思啊！咁但係咧，我哋嘅有個特點咧，就係想話分析，因為對人呢個人性好，包括人嘅存在咧，係有一種分析咧，覺得人唔單止係生物。咁當然呢個好多種理論啦嚇，關於人好似有高度嘅抽象能力啊，識得創造文化文明啊，人類能夠喺個社會裏邊活動啊，參與政治啊等等。咁因此嚟講咧。似乎淨係用一種叫做生物反應，因為生物反應咧可以某上放諸於所有嘅動物啊，包括嗰啲所謂黑猩猩啊，甚至你可以將隻斑馬咁，都發覺佢所謂戀愛嘅陣時啊，鍾情嘅時咧，一樣會分泌呢啲多巴胺啊，或者呢啲咁嘅嘢出嚟㗎。咁因此要問一個問題咧，就係人同埋其他動物喺戀愛嘅陣時咧，有咩唔同？咁就涉及到比較複雜啲嘅人性問題咯。我明白，因為咧，我睇完段片之後，其實我自己都有少少唔舒服嘅，因為我諗即係可能一般人都會覺得，咦，原來如果我哋對於其他人嘅情感，無論係愛情又好啊、親情又好啊、親情啊、友情又好啦，如果呢啲嘅情感能夠被生物學上解釋啊，完全係一啲大腦化學反應係點樣運作咧？如果能夠被咁樣解釋咧，我哋又似乎會覺得，咦，個價值好似冇咁高喎，咁樣。好似可以再重建過、重新整過一個情景，就係能夠人工地將你整咗一個人將佢擺喺一個愛情嘅處境入面。係啦，即係我諗阿晶你想講嗰個問題就係，咦死啦！如果有啲人打啲催產素啊、咩多巴胺嗰啲俾我，咁我咪好似一個愛情嘅狀態。我哋讀者可以咁分析嘅，即係話咧呢個係一啲叫做必要條件，即係話咧你當戀愛嘅陣時咧，嗰啲大腦嘅所謂激素啊分泌唔同咗，咁你可以觀察到，但唔係因為嗰啲激素咧就令到你戀愛，可能係咁。即係話呢個過程裏邊就係當你戀愛嗰陣時會刺激你大腦激素，但係問題咧就係咪就係嗰啲激素決定咗你會求偶啊嗰度咁樣？咁哲學家有時分析就係人係比較複雜少少嘅。即係佢唔係一見到異性就會分泌，因為我哋見到動物會咁樣。到一個季節嘅陣時，戀愛季節啊嘛，對動物嚟講係咁。佢喺春天啊、求偶啊咁，見到嘅陣時佢需要繁殖下一代。咁但係人類咧，我哋簡單講，我哋除咗活喺一個所謂生物演化階段裏邊咧，仲有所謂文化啊嘛。文化包括社會啊，包括我哋嘅身份認同啊，包括我哋對自我形象嘅肯定。咁所以嚟講咧，愛情係人類嚟講係一種複合式嘅表現嚟嘅。哇！我即係我就覺得即係其實生物學上邊嗰種解釋係其中一種咧。不過聽陶生啱啱咁樣講咧，其實愛情即係你又要可能係一啲比較即係複合嘅東西，可能你有嗰啲文化之類嘅建構，我唔知道可唔可以用呢啲。不過咧，其實都好難。即係其實好難咁樣解釋係愛情係啲咩嚟嘅，不過 anyway 唔緊要，因為咧我哋陣間其實仲有一啲好有趣嘅，我哋覺得有趣啦，至少 topic 可以同大家講下嘅。咁我哋可能下一節再翻嚟同大家傾下啦。